我呢個係其中一個我會話俾自己聽，你唔好唔記得你係由邊度嚟。我係喺呢個球場大嘅，我係喺街場度大嘅，即係可能我真係冇辦法，可能好似普通人喺嗰條街度可以好自由做乜都得，但係起碼有一個地方係要令你記得你係喺邊度嚟嘅咯。呢個好緊要，即係唔可以。呢個都係令我唔好咁離地嘅原因。即係打波嘅時候同人哋比賽啊，或者話直接嘅身體接觸，係因為我會感受到大家最直接嘅交流。呢樣嘢都係令我記得其實我係一個點樣嘅人。做自己中意做嘅運動，就係打波。因為永遠覺得去點解我咁堅持去維園，就係因為我覺得喺嗰度係唔記得咗自己咯，即係喺球場嘅自己咯。唔記得自己係姜濤嘅呢個。係啊，即係我同人哋打波嗰陣，我都唔希望大家係即係當我係姜濤。咁好彩，其實喺維園打波嘅好多人其實都打波嗰陣都唔會理你係邊個，所以我反而好中意呢個感覺。呢個係令到我放鬆嘅原因咯，所以我先堅持要去打街場啊。你咁樣先會搞得清楚自己想做啲咩，因為呢一行太多花花綠綠嘅嘢，太多各種嘅嘢，咁我覺得你好易俾呢啲嘢去行歪咗。我就希望可以提醒翻自己，即係私底下我都係做翻一樣嘅嘢，做翻一樣嘅運動啊，去翻一樣嘅公園，即係希望可以保持嗰份單調。